深圳羅湖東北部嘅深圳水庫，可算係深港核心飲用嘅水庫。百日築壩嘅建設傳奇，至今都係令人讚嘆嘅。水庫供水香港7成，深圳4成，係當之無愧嘅經濟水、生命水，守護住兩地民生數十載。Hello， 喂，睇下今日天氣幾好，睇下後邊係咪好犀利啊？嗰個水龍頭，人哋水龍頭出水啊，佢出花啊！你知唔知？估下我而家喺邊度？估下，跟住咧，快啲咧喺評論區話俾我聽，究竟我喺邊度？你會唔會喺呢度見到我呢？嗨，咁咧頭先咧睇完嗰個水龍頭咧出啲花嘅嗰度咧，咁大家都知道，原來我就去咗深圳水庫啊！咁我而家就行咗喺嗰個水庫嘅嗰條壩上面睇風景，超靚啊！呢個風景。咁喺東深供水工程裏面呢，水進入香港之前呢，深圳水庫就係最後一站噶啦。好啦，記得關注我，點個讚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